仔哥。嚟咯喎，拍手。有冇見過思明跳啲咁可愛嘅舞步咧？跳得好好啊！好啊！佢其實都跟到好多㗎啦，係啊！佢抽咗時間，佢呢幾日夜晚我哋都一齊練習，抽咗幾日時間去練呢隻舞，所以就唔該阿林欣同埋俊豪同我一齊練添啦，係啊！俾啲掌聲先。俊傑，你覺得跳成點啊？佢哋跳得好唔好啊？好。好啊，係咪啊？